9月27號5:53，數學測估。我通常喺週末咧就係睇下有咩指標啊，有咩代碼可以分享啊，係幫助大家咧係做決定嘅時候咧多啲參數去幫自己。今日講係 volume，即係成交量嘅指標，而且係常用嘅，好多人講及嘅。咁我首先咧就係如果你以前未涉獵過呢一個方面咧，就你可以去 Google 嗰度，你打呢個啊，What is OBV indicator？咁佢就會解一啲俾你聽㗎嚇。咁啊 OBV 咧嘅英文咧就叫做 on balance volume，全部係 volume 嚟㗎。咁啊點樣用個 volume 嚟顯示佢究竟個趨勢係向上啊、向下啊、睇好啊、睇淡啊？主要係做呢樣嘢，即係要 confirm 一下你哋肉眼，睇下你有冇睇錯啊。好容易睇嘅啫呢個 OBV。咁同埋咧就係睇埋呢個都好容易做嘅呢個叫做 What is VWAP Weighted Average Price 計算法啦，即係呢個叫做咩啊？經調整嘅股價用咩嚟調整啊？用呢個 volume，我哋叫做 VWAP。你睇下呢兩個題目，咁今日我啲代碼咧就係好簡單嘅，做晒呢兩樣嘢，同埋喺個圖表嗰度顯現俾個用家睇嘅。或者我解釋一下先啊，個代碼就係咁樣嘅，你 import pandas numpy 繪圖 y-finance 都係呢四隻㗎啦。咁我先做個蘋果，攞蘋果嚟做個例子啊，用1年，你用6個月都得嘅，用2年都得嘅。但係呢啲咁嘅炒股睇 trend 就係適當地短係 OK 㗎，呢啲啊適當地短，炒股用啊，即係買股用啦，即係可以咁講啊。咁然後就 download 個 Apple 落嚟，個 period 1個月，呢度可以改啊，改6個蚊就係咁嘅 syntax 嘅，就係6MO，咁叫6個月。一年咧就係1Y，樣樣都可以改㗎，即係你可以自己樣樣都試下睇下邊樣好。好啦，首先第一個 function 咧，即係第一個函數咧，就係計呢個 OBV 咧，即係叫做 on balance volume。on balance volume 好容易嘅啫，即係你做一個 loop 就可以。如果 data 今係升嘅咁樣，就係個 OBV 咧就係琴日嘅 volume 加今日嘅 volume。如果今日係跌市嘅，就係個 OBV 指標咧就係昨日嘅 volume 減今日嘅 volume。好啦嚇，咁啊每日都有一個呢啲叫做 OBV 噶嘛，每日都有產生一個 OBV 噶嘛。咁喺第二日開始咧就用 OBV 嚟做基數啦。OBV 如果聽日係升市嘅，就今日嘅 OBV 加埋今日嘅 volume。如果今日係跌市嘅，就今日嘅就昨日嘅 OBV 減去今日嘅 volume。咁如是者咧，如果高一路升上去，個 OBV 越嚟越大嘅；一路跌嘅時候，個 OBV 越嚟越細咁樣嘅。細到咁上下之後，佢又會加大啊咁樣，即係形成一啲曲線啊，一啲走勢啊。咁通常佢嘅顯現嘅方法咧，就 OBV 咧就係0，有條基線嘅。第一個 data 咧就係0嘅，之後就係加上去或者減上去。好啦，跟住咧就係第二個叫 VWAP。嗱 VWAP 就係做啲虛擬嘅啲數字出嚟先嘅。首先咧有一個叫 typical price，即係叫典型股價，叫做典型股咁。佢啲中文好難講嘅中文啊，即係啲中文書都好少講呢樣嘢嘅，就係高低收加埋除3個呢個 typical price 啊。咁然後咧就係計一個 typical price 嘅 volume，咁咧就係用 typical price 用呢一個啦，用上面嗰個咧乘當日嘅 volume，即係引入呢個 volume 作為一個指標啦。咁然後咧 cumulative TP 乘 volume 就係等於上邊呢一個 TP 呢一格咧，同佢歷史上喺呢個數據表裏邊所有呢一格嘅嘢咧就加晒去 Q sum cumulative sum。咁然後咧 cumulative volume 咧就等於 data volume，即係 volume 嗰一行咧就係加晒佢。好啦，到計呢個指標咧就係 cumulative TP 乘 volume，即係呢一行除呢一行，即係呢一行做分子，呢一行做分母，咁就製造咗一個 VWAP，跟住咧就係 plot 佢出嚟。咁嘅意思即係咩咧？如果個 volume 係大嘅 TP 乘 volume 咪大咯，於是佢 cumulative 上去咪大咯。如果個 volume 係縮量，佢 cumulative 就變咗細量咯，咁條線咪向下咯。主要就係個概念就係咁啊。咁啊，但係就 plot 佢出嚟啦。plot 就好容易啫，就我 plot 兩個 subplot，就第一個 plot 係睇 price 同 VWAP，即係兩條線搭埋。咁第二個咧就係睇呢個 OBV，佢從0開始向正1、正2、正3咁樣做嘅，即係佢個數字特色係咁樣樣。咁啊呢個如果 plot 埋呢個 closure 咧，就
因為佢越嚟越大越好勁啊！即係呢啲啊，呢啲 number 呢啲 on balance 啊，如果你升上去個 volume 會越嚟越大咧，嗰個 price 好似變成一條零喺零線嗰度打橫嗰度喐㗎，冇乜意義㗎。所以就係咁樣啊。咁啊先睇睇呢個 Apple，咁啊 Apple 咧就係咁樣樣嘅，呢條叫做而家我睇幾多？我睇緊一年啊，睇6個月先。我中意睇一年啦，一年都好啦，睇一年啦。咁條 VWAP 線係黃色，即係話咧喺一年嚟講有一段時間個股價喺個 VWAP 線之下係睇淡啲嘅，到差唔多最近呢一個2個月咁就個零月咁先咧，就呢個股價咧就向上 cut 咗呢條 VWAP 線，VWAP 線咁啊之後咧佢就向上啊，咁就呢個係一個總之咧，股價如果係喺個 VWAP 線之上咧，就係叫做看好嘅，即係而家係一個 bullish outlook 咁樣，即係向好。呢一段日子亦都係向好，但係咧其中有一段日子咧就係唔好啊。嗰段日子咧就係喺幾時啊？喺2025年嘅3月到7月嗰段時間咧係唔好嘅嚇。咁咧就係 on balance volume 咧就係開步嗰下係零，而家係8，曾經有數度喺呢個3月到7月咧就係穿咗個零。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同啲股價係同步嘅，即係你睇 VWAP 線同睇呢個 OBV 咧係吻合嘅。但恒生指數就唔係喎，都有啲地方係背馳嘅話，好啦，就係咁樣啦。咁你得閒你咪 plot 一啲自己有興趣嘅股票，就去測試一下呢一個 volume indicator。volume 即係用成交量，唔係額啊，成交量幾多股嚟做一個指標，嚟睇下個市場究竟對呢一隻股係睇好緊，即係買嘅係積極定係賣嘅積極。咁呢啲叫做 on balance OBV 啊，即係當時係買嘅就少啲啦，一路縮啦，縮到去零負數，慢慢就加翻量咁樣就上翻去啦。好啦，話睇下恒生指數先啦，即係恒生指數咧就係即係暫時嚟講咧，基本上咧嚇，即係打從呢一段日子開始咧，即係3月4月開始咧係未衰過喎，即係嗰個 VWAP 指標實際嘅恒生指數數字咧，經常喺呢個 VWAP 之上。起步係咩？起步係2萬點啊，當時一年，而家係2萬幾，26,000點。咁中途咧呢個係4月嘅清明位，咁啊清明位嘅時候咧，確實係喺個跌穿咗個 VWAP 線嘅。咁但係 VWAP 線繼續係咁樣向上啊，咁冇幾耐就收復翻穿翻，咁就去翻啊。即係如果你喺依度地方，你依度唔敢買，你喺依度買，咁咪幾好，係咪啊？但係咧，即係嗰啲你諗下，嗰啲數字咧就係一路滾動落去嘅，即係佢要基於過往，即係你經常都係要保持一個係咁就咁啊，即係要 one year 就 one year，一路咁樣每日跟下咁樣，咁你就會心安啲啦。見到恒生指數係向上 cut 呢條 VWAP 線咁樣嗱，睇下啲股啊，順便喺度測試下一啲股啊，一啲近期你見佢跌，你又唔知佢係咪真好定唔好咁樣啊？睇翻啲內銀股，內銀股咪跌咗幾日嘅，咁啊睇下佢啲 volume indicators 係點樣，冇事啊，11288冇事啊，基本上都冇 cut 嗰條 VWAP 線。咁咧就係4月嘅時候咧，確實係有一個縮量下跌咁樣嘅，但係之後又上翻去啦。雖然近期下跌，但係都係喺 VWAP 線之上啊。如果跌到條 VWAP 線繼續滾動一路去測試佢咧，咁就去到一個叫做睇淡嘅階段。咁但係而家基本上都冇顯示啊，即係以如果睇 volume 嚟講咧，仲係 bullish，即係仲係睇好。睇埋呢個中國銀行，咁中國銀行都係睇好㗎。唔係話中國銀行一睇向下 cut 呢條 VWAP 線啊，即係有啲低位，但係零度之上，即係呢條 OBV 都係零之上，比起4月嘅時候都仍然係向上。今日要注意咧，就係呢個3988係跌穿條 VWAP 線，即係個量點講啊？即係個股價配合唔到個量，即係個量係跌緊。即係買嘅意欲係較低，可以咁講啊。3988睇下939仲喺條 VWAP 線之上，遲下會唔會跌落嚟咧？唔知啦。咁條 OBV 線咧就係同個股價一齊同步，都係顯示一個較為縮量嘅環境，即係唔係咁受歡迎住。咁啊有人話我唔講1398係咪唔好啊？都唔係嘅，即係我邊有咁好耐性同埋時間去
睇晒咁多啫。我經常研究嘅就係嗰幾隻就嗰幾隻啦。咁咧四大國有咧就係中行穿咗呢個 VWAP 線，係睇淡啲嘅，但係睇淡唔代表唔好買啊嘛。睇我係咪炒股啊嘛？睇淡咪好咯，繼續落去，我咪繼續買啦，係咪？中銀香港幾好啊！中銀香港冇喺條 VWAP 線之上，仲係度越走越上，冇事喎！真係中銀香港真係可以長期投資喎。0005咧就唔夠恒生，因為佢係老細啊嘛，佢叫佢指點呢個恒生銀行收樓啊嘛，幾好啊！呢啲特別係即係呢個清明節嗰陣時咧，好快又收復翻嗰啲咧。你如果有個 VWAP 線幫下你咧，即係你係會好啲嘅，即係啊，根本就係過往呢一段日子都未試過同條 VWAP 線背馳嘅，同埋 OBV 同步嘅。啊，呢隻係長期睇好嘅呢隻股0005、0011咧就係咁樣嘅，其實唔使改變啦，做生意啊嘛，即係最近咪話見到恒生指數話要賣出佢啲不良貸款嘅主角咁樣啲啦，咁咪即係收樓拍賣銀主盤，即係就要開始做無良啲嘅嘢啦。咁咧嗰啲投資者咧中意啲公司無良嘅喎，就中意啲公司壟斷嘅喎，又中意啲公司謀取暴利嘅喎，即係買股啲人係咁嘅樣嘅喎，好人係唔啱嘅喎。就係咁啊！呢個世界就係咁，所以恒生銀行咧就升咗幾個 percent 咁樣嘅。因為雖然我有啊，但係我就覺得冇需要啊。你既然都過得去咯，生意有得派息啦，我不嬲都接受你5-6個 percent 不良貸款比率㗎，你有乜問題啫？又唔影響你派息係嘛？又唔影響你做生意，做乜要強制拍賣人哋啲樓咧？做好人唔得㗎嘛，做好人啊不利股價㗎喎，係咁樣㗎喎。好啦，11好啦，又睇埋啲941嘅，呢啲係我認為係長期持有係相當唔錯嘅股票嚟嘅。941啊，喺晒度啊，Price and VWAP冇事啊。嗱，呢個係下跌 on balance 啊，下跌，所以個 OBV 個指數咧就係縮減中，咁但係冇事啊，都係比0度高啊，即係起步係0度。12個月之前睇埋隻762接近條 VWAP 線，即係接近跌穿，譬如呢度咁樣跌穿咗，冇幾耐收復，最好買係呢啲。暫時我都揾唔到背馳喎，即係 OBV 線同呢個實際股價背馳。即係我呢度測試嗰啲咧，即係我經常喺個長者收股息嗰度着墨嘅，可以長期持有嘅。嗱，呢個就好似背馳啲喎。呢一隻叫做咩咧？呢隻叫做6823，6823就雖然喺個 VWAP 線之上，但係佢嘅 OBV 指標係負數喎。而家呢個 OBV 指標係等同於2025年嘅三月嘅時候係啱啱穿翻呢條 VWAP 線向上喎，喺一個較低嘅位置同步啦，即係呢條股價同下邊個 OBV 係同步，冇話背馳啊。即係如果咁講啊，即係如果係你見到股價向上，OBV 向下咁樣咧，嗰個係睇淡嘅，背馳就跟呢個 OBV。如果正規嘅股價係向下，如果 OBV 係向上嘅咧，就睇好信呢個 OBV，即係嗰個量啊係有力令到條 OBV 指標向上咁樣啊。咁但係呢個同步，而且呢個 OBV 好似較低，冇咁睇好啊。即係根據呢個 volume 嘅 indicator，但係我覺得值得加喎呢啲股啊。點解啊？跌跌下就升㗎啦嘛，係咪？8號仍然喺 VWAP 線之上啦，冇事啊。8號啊，呢個都幾好啊，冇0度添，即係呢度幾好喺度。再睇下個6823係咪真係負數先？6823年嗰個 OBV 指數係-0.5，即係以 volume 嘅量咧，以量嚟作為一個參考咧，就係8號看好，較為看好。但係咧8號同6823係正向線性關聯 ，R² 大過9，大過0.9嘅。你買時大一直都得，睇咗咯喎，睇埋啲0857，唔好咁，即係我而家就覺得唔好咁眼光，唔好咁闊啊，集中喺啲強勢板塊股嗰度，幾隻好嘅幾好啊！呢隻股 OBV 同股價同步高於條 VWAP 線，仍然睇好啊！嗱，呢一段就只係睇淡，好快收復翻。呢一段就只係睇淡。條 OBV 其實同個股價，如果大家同步，即係正常啊！即係佢又向上，佢又向上，咁即係正常。883自從喺呢個幾多月啊？呢個7月嘅時候穿翻呢條 VWAP 線之後，暫時都幾好啊，幾穩健地向上啊！咁啊呢一個好似升得呢個 OBV 指標好似升得較呢個正股凌厲喎，即係可能咁係一個較為睇好嘅跡象。點解咧？佢而家呢個水平係
之前10月國慶嗰啲水平嚟嗰啲 OBV，但係你估計有排都未到呢個國慶去年國慶嘅水平，一年啊嘛呢啲啊，咁所以咧呢一個指標睇好喎，即係同呢個有啲背馳啊，即係佢嘅升勢有啲背馳啊，即係話個升市嘅日數多啲，同埋嗰個 volume 繼續喺度咁增加落去。883喺386點，386咧就係跌低嗰條 VWAP 線，同埋個 OBV confirm 佢係向下。所以三隻股嚟講就係好似883幾好嘅，即係啲 volume indicator 講嘅就係。咁啊，今日條片咧就係到呢度。咁嗰啲代碼我就會分享晒出嚟，因為好耐都我記得呢個頻道都冇講過 volume indicator 嘅，都冇講呢個成交量點樣作為一個參數去幫助自己做一啲決定。今日講到呢度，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